啊，整個菜都很軟喎，啊，好大規模喎，你們這裡。啊，呢啲只不過而家真係好少地方有得食啦，有得食嘅都係情懷。生醃沙蟲啊，嗱啲沙蟲係熟嘅，但係只不過係用生醃嘅做法嚟做嘅啫。嗱，呢啲啫啫雞就夠晒鑊氣啦，個煲你睇，嚿雞金黃色嘅。出人頭地啦！今日有我哋嚟到廣州嘅 CBD 啊，去食一間海鮮界大排檔嘅 MVP。哎呀，係咪流晒口水咧？有啲啲唔係道具，唔係直晒汁嘅種道具，呢啲就啊乜道具。啊，整個菜都很軟喎，啊，好大規模喎，你們這裡。這海鮮都是鮮活的現點啊，做法都可以任選。哇！啲瀨尿蝦好撚大隻喎。燒鵝也是最近1個月剛上的燒鵝。哦，燒鵝椒鹽皮沙，哇！真係大頭蝦喎。這什麼湯嚟嘅？有石橄欖、筒肚包，還有金銀菜豬膽湯、西洋菜出羹湯。係咧，作為一個廣州人食大排檔，啱啱見到咁靚嘅一個名檔，整翻個脆皮燒鵝出嚟，靚㗎啦，幾粒啪啪聲嗰啲皮。你睇啲鵝嘅紋路係好清晰嘅，同埋你一夾佢係會有汁水湧出嚟嘅。我喺珠江新城食燒臘食得最多，以前翻工又日餐係食燒鴨，不過唔係食燒鵝。好嘅，去咗個皮咬斷咗。哎呀，哇！嗱，呢啲啫啫雞就夠晒鑊氣啦，個煲你睇，嚿雞金黃色嘅，唔係好似有黃偉傑咁水汪汪，好乾爭爭㗎。啊，呢啲就啲油嚟㗎，大哥，就咁睇個雞肉嘅質地，啊，同埋你做出嚟嗰種鑊氣感，你睇下，嗱，裏邊仲係好嫩滑㗎，油水又夠，味道又夠，隻雞又靚正。好有風味嘅大排檔，料台夠足，所以成個杯一煲夠晒香口。生醃沙蟲。哦，嗱啲沙蟲係熟嘅，但係只不過係用生醃嘅做法嚟做嘅啫。沙蟲條條都肥嘟嘟，洗得乾唔乾淨？好乾淨，裏邊一粒沙都冇，好爽脆啊，入口，好清甜，滿蛋白質嘅感覺。第二個，啲沙蟲佢選得好啊，好厚肉啊，係真係你要可以浸下佢，你就用生醃出嚟索晒佢啲味沙蟲。這個什麼嚟㗎？排骨。哦，嗱，呢啲錢啊，大白兔糖啊，好似鴨邊妹嚟買啊嗱。哇，呢啲只不過而家真係好少地方有得食啦，有得食嘅都係情懷。哇，飆晒煙啊，好熱好靚啊嚿，哇啲汁水你睇下，流晒油啊，哇啲汁包得好靚，都係一啲好回憶嘅一啲小朋友時候食嘅嘢。啲肉汁。呢嚿嘢真係正喎，嗰個味唔係講笑，佢又唔算話好鹹，但係你食出嚟咧，裏邊嗰啲肉汁咧，同埋啲肉嘅嗰種爽口嘅感覺，同埋啲肉汁爆出嗰種感覺好舒服。豬油嘅油香味，豬肉嘅肉汁味喺晒裏邊。哦，呢個好高評價，佢啲肉仲要係好嫩咯，嫩得嚟佢仲要係爽嘅。誒，真係好 juicy 啊！呢啲真係唔係講笑。包就係飯，黃鱔飯，哇，黃鱔多過飯嘅黃鱔飯啊！呢啲係飯唔得。哦，佢有埋佢啲汁喺實底，哇，好香啲黃鱔飯，正。同埋咧，佢呢個黃鱔飯我聞到好香冬菇味喺裏邊喎。呢啲黃鱔飯又要睇佢有冇重點係咩咧？有冇飯焦底？有，好香，真係好香。佢呢啲冬菇仲要唔係鮮冬菇嚟嘅喎，應該係乾菇嚟嘅喎，佢先會有咁嘅香味喎。呢啲煲仔飯嚟講咧，乾身係最好嘅。乾身係最好嘅。嗱，呢個黃鱔咧，嗱肉質靚嘅，紮實嘅，條條分明，唔會有骨，佢條條起晒肉，又夠爽口，又夠彈牙，又夠入味，呢樣嘢就最正。我同你講黃鱔飯，啲飯咧問心嗰句，立咗少少，汁多，但係佢夠香。我講啦，其實而家喺廣州，你要揾一間好食嘅大排檔，真係唔容易。特別咧，我覺得喺天河呢邊咧，你想揾一間好地道、好多種類嘅粵式大排檔，仲有海鮮食嘅，呢啲大排檔咪啱晒咯。皮膚淡淡噃，唔使行翻度，拜拜。記得關注我啊！